佢啲呢啲全部係啲農民嚟嘅啫。想唔到啊！然後按人頭，每人分幾廿萬。嗰啲突然一晚成咗幾百萬身家，幾百萬身家，佢都唔知咩回事。講咩又好笑啊！唉，真係。嗱，所以依家話啲農民都買車咁樣，呢啲咪農民買車咯。呢啲係農民嘅車屋㗎。農民買車咯。呢字喺入邊都全部都係農民嚟嘅。咁我又問你啦，你話咁樣公平嘛？咁你話公唔公平就好難講啦。係啦，即係對於佢哋嚟講，你攞咗我啲田地，等於我，咁你補償翻俾我就好公平，係咪？係。咁你有啲大家都係人，你住喺呢個地方，你就有呢啲咁嘅待遇。你離開咗呢個地方又冇，咁你話公唔公平啊？我唔係農民，我自己一生咧係咁樣中等階級。我要自己要租屋住，因為你要一係就自己要儲錢，未必買到間屋咁大。係啊。咁你話一個社會，咁有冇人投訴咧？咁咪公平係相對嘅，唔公平係絕對嘅，係咪啊？不如有絕對嘅公平嘅，係咪先？